香港人一年飛10幾次，但原來自己屋企竟然收埋咗個羅馬地下宮殿。今日我哋決定做一日大鄉里，帶大家睇下呢一個差啲被拆毀嘅百年古蹟，再去埋香港地嘅平民夜市，用鏡頭一齊帶大家去重新認識呢個充滿香港精神同埋歷史意義嘅社區——石硤尾。Let's go！我哋今日嚟到石硤尾做咩呢？其實我咁耐以嚟我都係未嚟過石硤尾。我都好似冇嚟過石硤尾喎。頭先你講石硤尾嘅時候，我一直以為係嗰個叫咩啊？黃大仙定彩虹附近啊？我自己呢係新界人，但係我未踏足過石硤尾嘅，多數去呢都係去深水埗同埋長沙灣。咁所以我哋今次呢睇下石硤尾有啲咩好食同好玩嘅地方啦。咁我哋第一站呢就會去居民有推薦過嘅一個車仔麵，叫做肥哥車仔麵。咁呢就喺地鐵站石硤尾 A 出口一出呢，咁行大概5至7分鐘就到㗎啦。同埋佢最出名係嗰啲辣汁同埋辣魷魚。南丫島啊，或者我哋去嗰啲大澳呢，大概都會有翻咁上下嘅 idea， 條路係點樣啊？邊度有嘢食啊？咁樣啦。但係石硤尾對於我嚟講呢，係一陌生嘅零嘅，簡直係大鄉里出城啊！而家2條大鄉里出城。離島都唔係大鄉里，翻嚟石硤尾大鄉里，呢個好笑。住咗香港咁多年都冇嚟過，真係對唔住。我哋到咗啦，呢度肥哥車仔麵。我見啲人話一定要食公仔麵，個魷魚啦，灼鮮牛，你試咯。試咯，我試鮮牛咯。豬紅再加個豬腸。朝早第一餐就食豬腸加豬紅。豬腸、豬紅加魷魚。膽固醇3高之選。我哋用呢一個話名身體去話俾大家聽好唔好食。啲人話佢嘅公仔麵係唔同。通常咧，我食呢一個車仔麵咧，我係會食幼麵嘅。咁所以咧，你頭先推薦話係食公仔麵咧，就即刻要試一試，係咪公仔麵就好好食咯？係真係有啲唔同，比較彈牙，係好煙韌。佢個公仔麵好似福字公仔麵咁，但係我覺得佢配合咗個湯底之後咧，顯得佢個公仔麵嘅湯底嘅掛汁咧係特別啲。呢個係玻璃魷魚嚟嘅，一啲都唔硬，好脆。佢個牛肉真係鮮牛肉嚟嘅，又嚼口，但係有牛味啊！個豬腸好入味喎，一啲都唔淡。我中意食嘅豬腸嘅味道喎，呢一個夠濃郁喎，佢冇腥茄嗰啲血味喎。蘿蔔咧，我就覺得有渣咯，所以我蘿蔔我就一般啦。佢係比平時嘅車仔麵貴啲嘅，因為我哋揀咗3個餸啦，咁佢就63蚊，咁我哋2碗夾埋啦。計埋嘢咁係有錢。84，咁佢嚟講，我覺得呢個車仔麵咧幾好食嘅真係。個肥哥車仔麵啦，我覺得咧嗰個辣咧越食咧就係越滋味嘅。佢加啲剁椒落去做應該。啦，不過佢個牛肉咧就比較韌啦，而蘿蔔咧佢亦都有渣嘅。佢個公仔麵咧係越食越好食嘅，因為佢最尾咧係索晒啲湯汁，都值得嚟呢度試下嘅。我次次經親石硤尾咧，我都見冇人上又冇人落車。我成日都以為咧石硤尾係一個冇乜人住嘅地方，原來石硤尾呢度都幾多人。係你大鄉里啫。我哋而家咧就入去美河樓，咁佢美河樓咧佢係呈一個 H 型，唔係 X 型。佢呢度咧仲會有一間叫美河時光嘅一間 cafe， 定唔知酒吧定餐廳咁嘅嘢。好啦。睇一睇，我哋可以影相，但係唔可以錄影嘅。哦，但係咧，佢今日負責人咧就話今日係可以影相，但係唔可以錄影嘅。咁所以我哋盡量咧就用手機去俾翻啲相，話翻俾大家聽入邊大概係點樣啦。而家啲人成日都怨香港納米樓唔係人住。喺1953年嘅聖誕節，石硤尾木屋區發生咗一場極度無情嘅大火，一夜之間燒毀晒成個山頭，令到6萬人無家可歸。為咗盡快安置呢班災民呢，港英政府喺原址興建咗第一批徙置大廈，亦都即係今
時今日第一批嘅公屋就係美荷樓啦。當年啊，一家6口甚至9口係逼喺呢一個成100幾尺嘅空間入邊，冇冷氣、冇廚房，即使去到個廁所啊，都要同全層人一齊排隊爭㗎。但要值得留意，呢個美荷樓嘅展覽館呢，逢星期一係休息嘅，而星期2至星期日呢，就係開10點至6點。除咗有地下之外，仲有1樓展覽廳，大家要留意啦。佢都幾高度還原到啊，譬如感受到以前美荷樓係點啊，甚至乎呢一個石硤尾村係點樣啦，一啲公屋嘅單位係點啊，或者其實佢哋嘅生活係點啊。我覺得佢做得好過歷史博物館。係啊，我覺得佢做得幾好啊，同埋咧，因為我自己都住公屋㗎嘛，跟住我就已經見到自己公屋嘅歷史咯。原來5個人、9個人都塞喺嗰個位置度，所以而家啲納米樓咧已經唔逼㗎啦。我頭先睇到個女廁先恐怖啊！泰安樓嗰個廁所咧，就係經典還原緊呢個以前呢個女廁啊！我唔覺得喎，嗰個泰安樓嗰個女廁應該仲靚過而家呢一個。唔會啊，因為你冇去過女廁啊嘛。哦，其實嗰個火警嘅歷史咧，當年咧佢災民咧每一戶啦，每一個人啦係講緊收緊5個半。同埋佢哋嗰陣時嘅即係援助金啊，係每人捐1蚊咯，政府仲要補貼，係補貼20蚊。即係諗到嗰陣時嘅情況，應該大家都真係好彷徨，咁所以都係一件好值得我哋大家香港人紀念嘅一件事。知唔知呢度點解叫主教山啊？唔知。咧佢就叫窩仔山啊。咁咧就試完咧呢一度咧本身咧其實佢冇主教住喺上面嘅，係因為當時咧佢上面早期有個叫做巴式差會啦，教士咧就喺上面咧起一個巴式樓。咁所以咧，佢喺上面咧有其他唔同嘅宗教團體喺上面咧，都圍住咗個山，所以佢就叫主教山啦。咁我嚟咗上去主教山去睇呢一個鼎鼎大名嘅配水庫啊！之前我都好想去㗎啦，佢話清拆嗰時候。講開清拆咧，你講得冇錯啊！以前咧呢一個配水庫咧，真係面臨清拆，即將咧大家都見唔到啊！但係因為呢一眾嘅居民啦，同埋保護團體咧，都一致去保護翻呢一個文物啊，咁所以到最後咧，佢哋就冇清拆到呢個配水庫㗎。同埋而家變成係1級歷史遺跡喎。係啊，所以我哋而家就要用啲腳力上山。成個過程咧，由地下行上去，雖然都係10零分鐘，過程咧會見到有啲指示牌咧一路指住你上主教山嘅，咁但係要值得留意啦。呢一個配水庫嘅時間咧係9點至12點，同埋2點至5點，中間咧12點至2點係冇得參觀嘅，而每一日咧淨係有100個名額，所以大家就可以早去早回啦。好攰啊！佢咧有設每日嘅人數上限嘅，咁今日咧場入邊咧就係34。呢一個前深水埗配水庫其實建於1904年，而大家仲記唔記得呢？呢個咁靚嘅1級歷史建築，差啲就灰飛煙滅啦！喺2020年12月，水務署原本將佢清拆，當時連天花板同幾條柱其實已經拆咗㗎啦。但係好彩當時咧深水埗嘅街坊同埋網民都喺社交媒體披露，引成全城關注，最終逼到政府停工，先保得住呢個咁靚嘅地方。所以話呢度每一條柱其實都係香港人親手守護翻嚟㗎。配水庫嘅天花板係由花崗岩組成嘅，總共係有108支石柱支撐住，而每支石柱咧又會有14塊花崗岩石組成。有啲花崗岩重到連個板啊都冧埋啊！呢條柱咧係濕潤嘅咯，即係第一次去摸呢啲係咪19世紀嘅建築啊？你今年幾多歲啊？我今年年齡呢啲秘密嚟嘅，我後生18歲。不過咧，不得不說咧，佢呢個位置咧唔會好大嘅，即係唔需要諗到話留喺呢度要留半個鐘啊，甚至係1個鐘咁樣。我覺得佢係真係得咁大嘅啫，就係咁啦。我覺得好難想像當日係有個混凝土喺度拆呢一個水庫咯。真係好靚。即係雖然佢係好古舊，但係你會見到佢建築學啊，同埋美學啊，同埋你完全相信唔到香港以前有一個咁靚嘅地方。好，我哋而家走啦。我哋落翻去啦。落翻去？咪上咗去就落山。仲有得落咩？配水庫已經係最抵咯。
配水庫最高啊！我喺度諗緊，頭先講到配水庫好似咧啲金字塔入邊嘅法老王咁行翻出嚟啊！喺主教上復活啊！係。行完一輪山，肚唔肚餓啊？梗係肚餓啦！而家唔得，要揾個地方坐一坐先。係咪啊？繼續行。我已經預備咗一個地方俾你可以坐一坐、嘆一嘆。好，我哋而家立即去啦。頭先你話口渴啊嘛，你話要揾地方坐啊嘛。我哋之前咪去咗深井嘅加頓嘅，我哋今次就嚟翻呢個深水埗嘅加頓啦。但係深水埗嘅加頓係咪就係得包食嘅？同我頸好似冇乜關係嘅喎。你一陣咪知。話咁快咧就嚟到 Garden Lab 啦，我哋而家入去啦。我叫咗 coffee tonic 啊，竟然。我哋咧一杯咧就嗌咗 coffee tonic， 係啊 ，coffee tonic 呢杯 cold brew。嗌咗 cold brew。我叫飲佢呢度嘅 cold brew 咧係40蚊啫。你個杯 coffee tonic 點啊？好重嗰個 creamer 味，同埋佢冇燶到啦，同埋幾 nutty 嘅，我覺得佢杯咖啡幾好飲嘅。即係你 assume 佢啲咖啡係燶咗？佢又未去到 coffee 即係咖啡店咁專嘅，但係我覺得你覺得佢係好飲嘅。係咪好過去普通咖啡先？都係，我覺得你介紹得幾好。當然啦，其實你都想我咁講啫。冇錯啦。嗯。我哋嗌咗呢個香橙伯爵茶 scone。呢一個佢話要額外焗多8分鐘，咁佢先熱嘅。香好似我頭先拎過嚟已經聞到好香咯。見唔見到啊？好鬆軟啊！好鬆軟啊！又好脆啊！同埋佢個味道係有甜甜地嘅喎。呢個係叫咩味話？香橙味嘛。嗯。雖然佢冇 cream 同埋 jam， 但我都覺得幾好食喎。南山村，南山村咧，其實個位置前身就係九龍仔木屋區同埋光民村平房區。喺1952年，九龍仔木屋區發生過一場大火，之後政府就起咗啲 bungalow 啦。到咗1973年咧，政府回收土地，興建咗白田新區，之後再興建呢個南山村。呢個南山村咧，最標誌性咧就係出邊有咗唔同嘅綠色，形成咗香港密集嘅建築入邊嘅一個叢林啊！終於到咗南山村啦，第一次30年喺香港，第一次踏足南山村，好似去咗60-70年代嘅光景啦，呢啲士多。其實我屋企屋村樓下都有呢啲士多，不過我覺得佢呢度嗰個設備都幾好。睇醫生嘅地方啦，有中醫啦，有麵包店啦。我樓下嗰個平台淨係得個連個萬寧都執埋我哋嗰度。哇！我想講條人龍真係好黐線啊！好多人。冇錯，我哋今日咧就去排呢個雞蛋仔，而家咧就係6點34分，但係其實咧好似聽聞佢係3點鐘開嘅，3點4點都係咁多人。原來咧佢係分咗左右隊，右邊咧就係雙拼加雞蛋仔，左邊咧就係格仔餅，咁所以大家嚟到咧就唔好排錯隊啦。拎格仔餅我係慣咗打橫嘅，係啊，係啊，同埋佢啲醬咧多到啱晒我呢啲醬喎，超中意多醬多砂糖多花生醬。食完之後做運動咪得咯。我哋咧頭先等雞蛋仔嘅時候，因為太耐啦，所以咧我哋就去咗浪花嗰度買咗嗰個非洲醬，再加呢個芝士腸同埋花枝丸。我哋而家試下呢個格仔餅，澄清係佢試。好脆，外脆外軟。我都係嫌佢個花生醬同煉奶唔夠多。我啱啱好啊，因為我係中意咧個格仔餅咧多醬到滴出嚟嗰啲啊，好抵啊，10蚊一底。好好食喎！我終於明點解咧啲人話3底雞蛋仔、3底格仔餅雙拼咁樣嗌走。跟住我哋咧就試呢個浪花嘅，
我支咪黐實咗。好，咁跟住我哋咧就試呢個浪花嘅非洲醬，芝士腸啦、花枝丸啦、魚蛋啦，或者係撈麵嘅。咁我就揀咗呢個花枝丸同埋芝士腸啦。佢有呢次咧墨西哥嗰隻辣椒，然後再加少少茄醬咁樣，即係我覺得係好食嘅。芝士腸好食喎。佢好食嘅，但係就如果佢呢隻醬配撈麵咧，咁我覺得會再好食。不得了啊！撈麵一個炸雞髀，山炸雞髀。頭先我足足等咗15分鐘啊！呢一隻雞髀。但係頭先咧，大家睇到嗰條片咧，個 close up 咧，佢係勁脆嘅咯。喂，你揸實啲啊！喂，15分鐘㗎，你知唔知啊？好，我哋要專心。係邊個食專先啊？心做雞啊！人哋話係。好。好酥脆㗎，咁好食佢完全唔鹹㗎。後邊嗰個 ignore 咗先啊，其實咧完全唔鹹嘅。咁樣咧好酥脆啦，同埋咧佢入邊個南乳味咧唔係好重嘅。我諗佢唔係南乳雞髀嚟嘅，佢有嗰啲豬肉子嗰啲酥脆嘅。你睇下個雞皮幾薄，呢個位啊！係啊，所以咪話好似嗰啲台灣嗰啲肉乾子啊。但係咧，你唔好以為佢炸到咁樣咧，佢入邊會好乾好鹹，佢唔係喎，佢仲有啲汁喺度喎。一次話36蚊，我覺得一人一隻都唔過分。我覺得要買多隻咯。我可以講係我喺香港食過山炸雞髀最好食嘅一隻。唔係，你哋放心啦，唔鹹㗎。好犀利喎你！但係隻腳點解掂住地下嘅？好啦，跟住我哋咧就會試呢間私家屋。呢個雪糕咧，一個球8蚊，兩個球16蚊，甜筒加2蚊咋。我覺得呢個咧有啲似葵廣嗰個賣雪糕個姐姐啊，3樓嗰個。佢有個海鹽焦糖朱古力脆脆，同埋有個叫地球。哇！呢個啤梨啊！嗱，呢一個咧就係啤梨味雪糕。我頭先聽到有啤梨味雪糕咧，都呆一呆。你食咩話？寶寶。我食海鹽焦糖朱古力脆脆。好。我要。好綿啊！耶！好食好食。我呢個咧，佢啲脆脆咧勁多，同埋佢海鹽焦糖味好出啊。個啤梨咧，佢唔係好甜啊，真係有絲絲嘅啤梨味。同埋咧，係喎，好清新啊！我覺得。佢呢個啤梨好正喎，係真係好似你食緊啤梨咁樣，好香啊！好搞笑啊！呢度好多人批芒果，佢有成3、4個人不停喺度批芒果。哇，勁悶啊！其實咧，我就唔係好好西米冰同埋芒果嘅，不過嚟到都要試下佢哋最出名嘅白汁冰啦，又幾好食喎！我見佢好多人排隊喎。佢個西米咧係我食過咁多間糖水鋪入邊咧，佢係最煙韌嘅，即係佢唔係腍白白黐埋一嚿咁樣。芒果就好甜，但係芒果咧好平心而論就唔關佢哋事啦，所以個芒果好甜啦，個冰都好食嘅。係啊，勁煙韌啊個西米，好似食緊咧珍珠奶茶嗰啲珍珠咁。同埋咧佢個芒果味好香喎。我覺得呢個好好食啊！呢個35蚊㗎大佬，出邊啊如果呢一兜嘢啊，起碼賣58至65蚊啊。雪糕同埋呢一間，你會揀邊間啊？呢個，因為佢個冰咧呢個位置咧，入邊嗰個冰咧硬實實地嗰啲地方啊，好似雪糕嘅 texture 咁。所以小朋友先做抉擇，我哋兩個都食。咁其實嚟到有好大嘅感觸，就係見到好多唔同嘅士多啦、古舊嘅一啲建築。其實公屋咧係有翻佢公屋嗰種情懷喺度。即係我覺得個美荷樓嗰個嘅博物館啊，同埋可以睇到個公屋嘅歷史嘅變遷啊，同埋當我哋去拍一個航拍嘅時候，其實我發覺到石硤尾咧充滿住唔同年代嘅公屋嘅建設。係，佢有唔同形狀，佢會有一長形、H 型啦，仲有係啊，佢會有好多集合咗喺一個細細嘅地區入邊，我覺得都好特別啦。係啊，我覺得呢一樣嘢係喺香港入邊，我覺得好值得記錄嘅一件事嚟嘅。我都希望呢一條片咧可以俾大家一啲嘅反思，尤其是咧喺呢一個配水庫上邊啦。
咁我哋香港一啲嘅保育啊，甚至乎一啲嘅文化，其實我哋香港呢一個咁彈丸嘅城市啦，其實都有好多嘢值得我哋去留念嘅，亦都係去保育翻佢哋。咁亦都係過去我哋作為香港人嘅一啲嘅歷史。無論咧你而家身處喺邊度，無論你喺香港定係還是喺其他國家嘅朋友仔啦，你哋睇到呢條片咧，我都相信你會好 surprise， 即係石硤尾一個咁細嘅地方咧，都可以有咁多嘅歷史文化，同埋有咁多我哋睇唔到嘅風景。所以我相信其他香港嘅地方咧，會有更加多嘅地方值得我哋去慢慢發掘嘅。咁如果咧想支持我哋，甚至乎俾我哋去拍攝更多嘅一啲嘅地標俾大家睇嘅話咧，咁記得 like 啦、subscribe 啦，同埋最緊要去 share 咧俾你哋嘅朋友。係。咁我哋呢條片就嚟呢度啦。咁最緊要咧就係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嘅影片出啦。係啦，感謝大家，下條片再見啦。拜拜。拜拜。